好啦，今日咧又繼續會有呢一位嘅朋友出到嚟咧，幫咁多位嘅香港市民服務。因為咧，我諗大家嗰個工作壓力都好大啦，發好多唔同嘅夢啦。我哋繼續揾到夢妮坦嘅子黃有良啦，阿坦，係啦，黃有良咁熟嘅呢個名，係一個歷史嘅人物嚟㗎，成為歷史嘅人物。佢邊個好熟喎？你勁衰，邊個唔喺度咧就講邊個嚟話，一貫萬世巨星嘅作風啊！喂，坦 ，hello，喂，咁不如阿朝游講你嗰個夢先啦，我個好奇怪嘅。而家你終於都有功課交咯喎，咩冇啫？上個禮拜我都有㗎。冇鬧交，我哋而家拳頭對外。你哋都係 Facebook 嘅沙聲會嘅，你係主席定副主席啊？有啊，我係幹事就好似你先係主席。唔好意思啊。我琴晚發咗個夢嘅，就大約咧就係我同我女朋友行街，咁開頭好開心嘅。嗯。咁之後咧行下咧佢唔見咗，係。佢突然間消失咗，噗一聲消失咗。係。咁我就好頻能啦。就好驚，我邊度周圍揾佢啊咁樣，之後周圍走啊，周圍走好耐，之後無啦啦斯人喺我後面出現，我話你去邊啊咁佢未講嘢，之後又噗一聲又唔見咗，之後有隻卡通片咁樣咧，四方八面咧同一個人衝出嚟啊，都係你女朋友，都係我女朋友嚟噶，係，之後我好驚啊，哇，點咁多個㗎，哇嚇死我，咪醒咗啦之後就，哇點解會驚咧？唔知啊，嗰刻太多啦，淨好似波兒裏邊嗰啲魚咁樣啊，恐怖，係全部一模一樣噶，全部咁衝出嚟啊！最近你女友同你之間最俾到你最強烈嘅感覺係咩啊？或者最近嘅發生一件事，講嚟聽下。你講得先好喎，我驚你命都冇。你諗一諗先，一劈，我隻手一劈落你頸斷。唔需要思考啊，叮一下就講過啦。感覺，正啊！可唔可以真少少？開心咯，真係係。最近好開心嘅，開心。最近哇，你個人好得意喎。喂，阿坦，我想問下你咧，女朋友有冇啲咩代表？係咯，真係愛人咁有冇咩代表咧？係咪？你係咪都拍咗幾年拖噶啦？好耐咯，好耐啦嘛。好耐啦。咁好耐嗰啲就唔係啱啱開始嗰種感覺噶啦。啱啱開始仲可以係講緊好濃烈嘅愛啊。愛嘅，係啊。咁如果拍咗好耐咧？拍咗好耐就係問緊你最近同佢有啲咩大是大非發生啦？唔一定嘅，即係或者好少事情，但係我一講叮嗰下，要諗去旅行咯，同佢 plan 緊 plan 咯，想咯吓，去咩地方啊？就係未諗到啦，南丫島啊！好睇小人啊你！我覺得南丫島啦。關心下佢，我幾擔心佢去遠行啊，大佬。邊個？咁啊係，好掛住佢嘅，冇人做呢個節目。係咯。咁你開心係最近好開心。少少咯，為咗咩事啊？就係 plan 去旅行咯。哦，係啊，咁啊呼之欲出啦，好簡單，答案已經出嚟。答案好明顯啦。個禮拜三都講呢句好俾人投訴。但係有一班人湧出嚟，但係佢無啦啦，全部都係好多啊，好似20世紀。旅行對你嚟講係咩啊？旅行的意義喎，真係揾隻歌出嚟。旅行對我嚟講，開心咯，玩咯嘛。放鬆，喂，但係你有驚過分放鬆喎？吓，點解咧？好多女朋友衝出嚟喎，即係好多放鬆衝出嚟，即係嗱鬆得滯，你又驚自己過火；唔鬆得滯，你又驚自己太大壓力。即係我個人係咁矛盾嘅，原來。喂，你有冇 feel 先？都係嗰句。對邊個？對呢句説你啊！我而家隻手指公開啊，向你示愛。係啊，我諗沙聲聯婚啊！唔使用個姓啦，就咁叫沙聲聯婚。但係所有咧，你呢一個飲宴嘅婚都唔可以用正聲講嘢，同埋用耳塞住耳仔先得。恭喜晒！一杯，招呼唔到。係啊，專業啲啊。係咩啊？問你有冇 feel 啊？咩先得㗎？先嗰個矛盾位都 OK 嘅，都似嘅。因為成日放假放得耐，驚自己唔識翻嚟做嘢。哦，唔係個心翻唔到嚟，係個心又翻唔到，個魂魄唔齊咯，呢啲正一係。但係之後唔放假，覺得自己好攰，又唔想做嘢，係好矛盾，好矛盾。喂，我想問你哋咧，放假有冇呢個感覺？就係咧，臨放嗰陣時咧，去到機場都，好似唔係好想放咁。有係好似有好多嘢未做啊咁樣。跟住咧，放假最後嗰一日咧，我真係唔想翻工啊！啲內疚感飛出嚟。係咯，我淨有一下唔開心。係啊，會㗎，好低落㗎個人。唔係，但係咧，有啲人唔係㗎，真係放得低㗎嘛，完全放低工作。去到咪放得低咯。咩都見唔到嘛，
係，唔係啊，我意思係前後啊。有啲係前都已經係好放鬆噶啦，即係完全放低自己本皮啊嘛，即係臨放假前一個禮拜嗰啲，例如你啊，係咯，你咪咯，其實我本皮唔係啫，你唔使咁認真，大佬。阿欣生講下，我就係好驚，我就係成日都放唔低呢啲咯，放唔鬆咯。咩？你放鬆啲啦，放唔鬆噶。喺你面前扮嘢啫，你唔好供咁多層樓噶啦，唔關供樓事嘅錢我有啊，跌啲出嚟得唔得俾我哋？但係嗰啲工作嘅問題咯，成日驚就好擔心個節目係嘛？交代你要放低，係啊，你要放低噶啦。我走嘅時候唔通我冇呢種感覺咩？啊，你都有呢種感覺啊？係有啦，估唔到。我都話我喺英國嘅時候特登較啱時間，聽下你做節目先。有啊。凌晨3點起身啦，起身我哋聽節目。喂，咁解埋太緊張啦，解完啦，男人嘅夢想解完啦，仲有一樣嘢嘅，有一句嘢講一講，就係你示愛就留翻咪後啦。繼續你嗰個開心啊，你係會覺得開心係你捉摸唔到噶，揈一聲又嚟，揈一聲就走。好感性啊！係邊度嘅開心啊？你個女朋友啊，咪彈嚟彈去嘅一條街度，時而出現，時而失蹤嘅，咪就係嗰種你覺得快樂好難捉緊嗰樣嘢咯。哦，呢排啊，即係你話我不嬲都係咁，你係呢排係咁啊？係佢哋兩個啫嘛，係嘛？我想問佢哋兩個之間嘅快樂，抑或係佢即係生活上面人生嘅快樂咧？講緊你其實最近，因為你講去旅行嘛，可能都係逃離開。你而家要面對嗰啲困難啊、處境啊，去自己真係活另一個自己。係啊，嗰樣嘢咯。係啊，嗰樣咯。咁唔該晒你啊，下一位。會唔會係女朋友忽冷忽熱，搞到你好擔心？唔好，差遠啲啫，我差得太遠啦！你講會唔會答啲私人嘅問題？係啊，喂，答啊！好，係咪啫？咩啊？事快樂時開心，你答埋呢個問題先。咩嘢啊？證人做乜？即係好難令到佢好穩定嘅情緒，會唔會係啊？令到佢啊？唔係啊！你而家遇到問題，可能好多男仔都遇到噶嘛。即係個女朋友唔中意上點，無啦啦開心，無啦啦又唔開心，咁樣搞到自己。咁女朋友有時實有嘅。咁呢個都係你嘅。呢個我問題嚟嘅，唔關佢事嚟嘅。唔緊要，呢單案我哋會溫哥華再審。好，係單案留意用公帑，用公帑㗎嚇。OK，勞勞。好，我呢個夢咧就係尋晚咧，因為我收到阿 Cherry 唔係阿梁富麗。點啊？好，既然你咁混亂咧，我呼籲大家打電話嚟先，1872903至909就打電話嚟咧，就係解夢嘅。我尋晚夢見嗰個就係因為你之前咧就提我一定要發夢，咁我琴日發咗呢個夢咧都幾得人驚嘅。係啊，琴晚真係提咗你。唔知係咪因為好多新聞啦或者咩事啦，我發夢咧就香港出現一個殺手。咁咧就大肆報導，即係我喺我個生活空間咧，去咗好似未來都市咁樣嘅，就係報導，即係電視又有，電台有報，之後有一個殺手專殺女人嘅。係啊，好恐怖㗎，好恐怖㗎。係。咁然後咧，咁我哋又睇，我仲記得嗰個印象就喺我間屋嗰度，類似我間屋啦嚇。但係即係我嗰個畫面唔係我間屋，但係我知我喺自己間屋，有人開門，原來係一個四眼仔。我要殺你！佢揸咗一把咧日本嘅東洋劍，係就想捅過嚟，我即刻閂門，然後夾亂咗佢把劍，然後咧佢好大力推開我道門，我就喂，我屋企唔知有其他人，我唔記得咗係邊個嚟噶啦，一齊頂住道門，跟住咧嗰個四眼殺手咧開門，我要殺咗你開門。然後咧就我唔會開門，我而家啪，然後鎖晒啲門啦。跟住咧，咦？點解地下濕晒？原來咧佢攞咗我屋企門口個消防喉咧射啲水入我間屋嗰度。哇！好咁然後咧我就報警，報警嚟啦。跟住咧就好似電影入邊着住嗰啲乾濕褸嗰啲警察咧，係你捉住佢。曹達華嗰啲啊。曹達華。然後咧有個類似直升機望落嚟嘅一個鏡頭咧，就係捉到嗰個殺手。我就好嘢，終於捉到呢個殺手，唔會再害人啦咁樣。咁然後咧。就有一個人就話，但係可能警方入邊有一個係佢嘅同黨嚟。哇，好複雜。咁我就醒咗啦。呢個人邊個同你講噶？講呢句說話。類似係旁白，即係我係好似睇緊一套戲咁樣嘅。
但係有主觀嘅鏡頭，就係嗰個四眼殺手拱我度，我整亂佢把劍嗰下，就係主觀。但係好多時都係好似睇緊戲咁樣嘅。哇！你都好識揀位入噶喎。揀位入你講咩？唔係啊，你咧做到英雄嘅時候，你咪要主觀鏡咯。你做唔到英雄位。呢個可能係佢打機打得多嗰啲zoom 嚟 zoom 去嘛。我明白係。係啊，你一來啦，你打機打得多；二來你啲夢好有電影感啊，最近。係啊。佢都係睇得戲多，同埋我打得機多，我諗。同埋你開主要係得閒咯。即係你講到嘢做，講到佢好冇嘢做。喂，同埋咧，你開頭咧都係用溫哥華嗰單案件嚟開頭咯。乜嘢開溫哥華嗰單？嗱，我冇啊。尖就 get 到好似好 get 唔到，你自己 get 唔到，你自己 get 錯咗係咯 get 唔到喎。唔係你集合咗幾套戲嘅劇情啦。喂，東洋刀你諗起咩啊？東洋刀諗起正義啊。係啦。殺手咧，嗰個殺手俾你咩感覺啊？殺手都 nice 咯，冇解啊，冇解啊，殺手冇解。咩叫冇解啊？即係講啲嘢，即係冇原因噶嘛。佢人冇原因，冇原因去殺人噶嘛。殺手係係唔係即係收錢？佢同你冇瓜葛。嗱，我嗰種殺手唔係嗰啲小說入邊嗰啲賣兇殺人嗰啲殺手，嗰啲係嗰啲即係冇原因就中意就殺人嗰啲人。如果你要俾個原因佢咧？如果佢心理變態咯 ，OK，即係唔係有人收錢去唔係嗰隻嘅，唔係嗰隻，係啦，咁就淨係殺女四眼仔啦，四眼仔就係嗰個殺手啊，係啊，四眼仔咪豪子咯，四眼仔咩聽唔到 sorry，同一個人嚟噶，唔係應該係因為。同一個人係同一個人嚟噶嘛？個殺手咪就係因為我之前喺夢入邊係睇電視，咁冇人見過嗰個殺手噶嘛，就係話呢度有個人就俾人殺咗啦咁樣。咁跟住佢一開門嘅時候，佢個咁我就知做咩揾我上門唔關我事嘅喎咁樣。假設你同佢冤有頭債有主咧，咩啊？假設你同佢有啲仇怨，佢先會嚟殺你，咁你同佢之間結下咩仇啦 ？I know too much，即係好電影咁啊！可能我知道咗一啲唔應該知道嘅嘢啦，所以佢滅我口。哦，娛樂八珍姐，娛樂八珍姐，好啦，好，娛樂八珍姐，咁呢個水喉咧，水喉，消防喉，你最尾有啲水噴入嚟啊嘛，但係佢都幾無聊喎，即係啲水噴入嚟咁樣。即係咩浸死你啊？想係咯，呢個整濕你間屋咧？你覺得係咩啊？你間屋有冇被佢嗰個被毀壞㗎？冇㗎，我地下濕咗咯。但係我覺得佢嗰個整濕我間屋嘅原因係話俾我聽，佢未走，佢仲喺度我仲喺出邊㗎，等你喺出邊啊，等你啊咁樣咯。哦，喂，咁有理想結局，你希望係點咧？你咪最尾收到警方嘅 VO 話，咁我希望係警方會頒個好市民獎俾我咯。你冇殺死佢喎，但係唔係佢俾人拉咗噶啦。哦，佢俾人拉咗，俾人但係咁你聽到嗰個同黨有咩反應㗎？即係話警察內部有同黨。我嗰陣時喺夢入邊就係咁嘅咯，咁樣咯。明白。即係你覺得理所當然嘅。即係因為我覺得無間道嗰啲戲睇得太多啦，呢個朋友係咪冇得解？其實我諗冇得解，定係都有得解啦。梗係有啦，夢妮坦咁正。咁好簡單啦，好明顯啦。簡單講啦，3個重點啦。就係你嘅工作壓力啦。第一個唔係嗱，其實第一個係海嘯啊，金融海嘯。你有啲位置其實你好想做英雄嘅，但係嗰個英雄係講時勢嘅英雄。時勢做英雄。係啊，真係。即係你嘅概念裏面係覺得，當有事情發生而我可以相助嘅話，我就係伸出我嘅正義援手，我就可以提防一啲危險事情發生。特別係當件事嘅矛頭係向你嘅話，咁而呢件事第二個重點咧就牽涉嗰條水喉有冇講錯說話同埋得罪人嘅。呢個喺邊度睇得出嚟啊？呢係咯，呢個係 I know too much。即係我知道一啲人，我唔應該知嘅秘密。係啦，但係可能你點樣泄漏風聲，令到人哋覺得
你可能會對佢有威脅咧，係兩件事嚟噶嘛。哦，即係可能你可以知，但係一世都唔知，即係要柬埔寨揾個窿講嗰啲咧。但係你呢一個好明顯就係你覺得你依家所知嘅嘢係會有人知你知，然後會構成威脅嘅。冇心。OK， 繼續。係啊，呢個可能你諗諗，咁同埋嗰個 target 好明顯係一個四眼仔㗎。即係呢個就好明顯啦，呢個真係好明顯啦。而家呢度有1、2、3、4、5個人，聽一個係四眼仔，你知道佢一啲嘢，係，但係你唔可以講俾人知嘅。咁你唔係生命中淨係得朝有一四眼仔朋友㗎嘛？咁唔係喎，我真係冇乜四眼，冇乜四眼嘅喎。會唔會係你今日要同方大同做一啲嘢啊？你係咪諗咗啲嘢？你又驚佢真係未必會做嘅，因為佢 black，佢今日同佢打功夫做一啲嘢，你又驚佢唔知？我驚佢可能唔中意啊，可能我骨子裏係驚佢吓，我做音樂人，你做咩揾我打功夫？雖然我中意功夫啫，我有諗過呢樣嘢嘅。呢件事係我同阿樓上阿希神提議嘅，即係諗住哇個個都訪問音樂，其實可唔可以用一啲嗱？我冇話我滿住啊，我咪即係想特別啲，用一個角度就係用功夫加音樂咁樣做。我有諗過呢個問題，真係，即係我驚死咯。佢就算佢，你嗰東洋都仲唔係你打功夫係啦。咁啊真係呼之欲出啦！今次東洋都同水喉嗰度暗地裏又有啲，你第三個 point 啊，第三個 point 想講嘅就係你有一個 conflict 喺度，就係覺得既然我正義可以用到，但係另一方面咧，呢個世界處處都有好多同黨。即係你去到邊就算敵人係嘛？你先係話係啊，即係但係有暗藏嘅敵人，你唔會知佢係敵人嘅。即係例如最後嘅歇後語，我解到啦，就係我就係諗到，我同阿希神就話不如拍打功夫啦，因為阿方麗彤都拍好多得意搞笑嗰啲功夫片，咁我哋就不如都拍，咁但係又驚，其實如果同唱片公司講，佢會隔噶嘛，幫我哋。係。係啦，即係唔可能唔俾佢做啊！係啦，咁但係今日都好成功，咁亦都唔係揾咗一個同黨搞掂咗。咦，咁呼之欲出咯喎！好明顯，你有咩？你有個歇後語，我睇下你係咪好驚人嘅先？呢個歇後語嚇冇喎，講完啦。咁呢個歇後語喺邊？唔係有嘅結論係攞好市民獎，即係其實佢都希望人哋做完嗰嚿嘢 appreciate 佢努力咗嘅成績，同埋係 recognize 佢嘅。哇，好完整喎！今次佢呢個拍獎嘅。即係盧盧你做得好好啊咁咯。